唔知點解石牌啲人食嘢咁撩撚嘅咧？特別係對魚情有獨鍾嘅，一定要用好靚嘅魚先可以做到咁靚嘅魚生。我就係傳説中嘅 B 記啦，我成個廣東行勻晒，揾最靚嘅魚翻嚟做。你以為喺市場買條魚就可以做魚生嘅咩？啲魚夠靚，切出嚟嘅話先會發光。食魚生咧，千人有千味嘅，我哋青料、鮮料加埋有18種嘅，所搭配嘅料咧唔同咧，口感又唔同嘅。順德魚生食原汁原味比較多，環魚魚生配料就比較多。如果怕食魚生，可以試下我哋呢個水煎魚片，生成熟嘅，口感好神奇。鯽魚煎伊麵呢個菜曾經生過，模仿過我做，都做唔得我咁好。伊麵咧係我哋石牌當地人做嘅。呢個就係我哋台山嘅瀨尿蝦乾咯，送飯又得，送酒又得。野生椒煎竹腸，竹腸好難買㗎，一頭支可能些少㗎咋。呢個二手都係比較出名，基本上每張台都點。要手工，要花心思，剪出一個菜出嚟先好食。同一樣嘅食材，有好嘅有差嘅，係咪？我哋都會攞靚嘅翻嚟，差嘅都唔多。基本上慢慢爆㗎咯，由飯市一直忙到收工，好多都係指定要我炒。你喺第二度就食唔得我呢啲味道㗎。